解讀男人那話兒下。有專家發現，身體語言最能夠顯示一個人有冇講大話。講大話嘅人會坐住唔喐，望住你嘅反應。另外，佢會下意識咁摸自己嘅下巴或者塊面，又或者快速咁眨眼，都顯示佢講緊大話。博士，我係咪好蠢啊？唔係，你做得我助手點會蠢呢？但係點解啲男人成日都呃我嘅？睇過，你生得骨骼精奇，人又聰明伶俐，又善解人意又勝，係啲男人仆街啫。咁點解你係咁眨眼嘅？你係咪講緊大話？我有屎入眼啫嘛，幫我抿咗佢啦。誓言旦旦，當遇到女人對佢懷疑嘅時候，男人都好中意用發誓呢一招嘅。喂啊！我同阿 May 已經冇再發生關係噶啦，我發誓啊！如果我講大話嘅話，保佑我細佬以後爛到用唔翻，發臭，俾烏蠅嬲。你唔好咁講啦，我信你啦。哇，好狠毒喎！佢講緊邊個細佬先？我發誓，以後你有咩事，我養足你一世。真係嘅？除非佢係你生個仔啊！如果唔係，你真係要求神拜佛保佑自己唔好有事。我發誓，結咗婚之後咩都聽晒你話。Honey，你對我真係好。係，佢冇呃你，不過佢肯同你結婚先算啦。我發誓，呢一生呢世，我都係咁愛你。Honey，哇！呢個仲唔係大話之中嘅大話？三面紅旗。有專家發現，男人最中意吹捧自己嘅三樣嘢係，其實我屋企好有米，唔使點做都大把錢使。真係？真正有錢嘅人咧，最怕就俾人知道佢有錢。男人咁講咧，只有兩個可能嘅啫，一就係對你身體發生興趣，二就係想昆晒你銀行所有嘅錢。唔明？你冇睇警訊嘅咩？其實好多女人中意我，不過我淨係中意你一個。如果佢真係有咁多女人中意啊，又點會睇得上你啊？你估你係陳法拉咩？其實我嗰度真係好得嘅，係咁以一晚都7次。一晚7次，屙尿啊！終極大話，有啲大話講得多咗，唔好話你唔信啊，佢自己都唔信啊，所以喺呢個時候佢會話：其實我一路都講緊大話呃你。吓？我知我講大話呃你係唔啱，但係我講嘅全部都係為咗你好，全部都係善意嘅謊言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即係點啊？總之我做嘅所有嘢都係為咗你好噶啦。得啦，你唔好喊啦，我原諒你啦，你做咩我都原諒你啦。哇！絕招都出埋，呢次仲唔死？呢招有名堂啊，叫做釜底抽薪。唔明啊，博士。多個男人嘅大話就嚟俾人拆穿嘅時候，佢就會嚟一個先下手為強，再嚟一個反踢爆，嚟證明自己對你絕對嘅坦白。你哋個個男人都係咁衰噶？唔係，我就唔係咁啦，我就係一個絕世嘅好男人。博士，絕世。哦，今次你仲咪講大話？我識分啦，耶！其實我嗰度真係唔得嘅，係咁以一晚都7次，係咁以一晚都7次。